Hello，我係阿 Cat，相信大家飲茶嘅時候咧都會成日食到馬拉糕噶啦。其實自己整都得噶。馬拉糕嘅製作方法咧，其實可以係好複雜嘅。不過今日咧就會整一個簡單版嘅黑糖馬拉糕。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要將啲黑糖同埋啲淡奶撈勻先。如果你係用呢啲砂糖質地嘅黑糖，應該就溶得晒嘅。溶晒都唔緊要嘅，一陣間有時間俾佢溶嘅。然後將低筋麵粉同埋吉士粉過篩，再撈勻佢哋。個粉漿好似而家咁結一啲，係比較容易撈到冇粉粒嘅。之後加入雞蛋同埋酵母，再撈勻佢哋。之後將成個粉漿過篩，咁樣個馬拉糕就滑啲啦。其實整蛋糕最好就係有呢個直膠刮啦，刮得好乾淨㗎，你睇下。記得咁樣刮一刮個底啊，因為啲酵母可能隔咗喺個網上邊。而家就可以包返保鮮紙，等佢發酵啦。夏天嘅話，即係大概20零30度啦，都要發大概個半至2個鐘嘅。如果你嗰度嘅室溫係凍啲嘅話呢，可能要再發耐啲㗎。之後就要準備蒸糕嗰個容器啦。呢個係本身蒸蛋糕嘅蒸盤嚟嘅。將中間個底拎起先，之後再擺張牛油紙落去，再擺翻個底落去，咁樣張牛油紙就比較容易定型啦。壓到張牛油紙有個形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拎翻個底出嚟。將個蛋糕盤還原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擺翻頭先張牛油紙落去啦。其實蒸馬拉糕最好係用蒸籠嘅，所以如果你有蒸籠嘅話，就用蒸籠啦。如果你呢兩樣嘢都冇嘅話呢，其實用個高身啲嘅碟都 OK 嘅。最緊要係牛油紙個邊要壓實啲啊，咁樣蒸出嚟個糕嘅邊呢就會靚啲啦。個粉漿已經發咗個半鐘啦，脹大咗1倍，佢而家係咁嘅樣嘅。之後我哋拎翻頭先兜油出嚟，畢幾斤粉漿上去，再加入泡打粉，咁樣撈咗先係會比較容易撈勻成大盤粉漿嘅。因為我哋唔想發酵咗個兜粉漿燒起啊，所以要盡量減少成兜粉漿撈嘅次數，係咁以撈勻就得噶啦。然後就可以將佢哋倒落個蛋糕模度啦。而家先落泡打粉呢，係因為個泡打粉一遇到水呢，就會開始有化學反應出氣泡嘅，所以落咗泡打粉之後就唔好等咁耐先要拎去蒸咯。你哋睇下，其實落咗泡打粉之後，好快就會見到有啲氣泡上嚟噶啦。之後就可以拎去蒸啦，滾水落，大火蒸大約30分鐘。30分鐘到啦，之後熄火，等佢焗多5分鐘，等個糕唔好縮得咁快啊。5分鐘後就食得啦。切嘅時候已經知道佢係超級鬆軟㗎。分享一啲小經驗啦，咁其實用酵母發酵嗰個時間呢係好睇個溫度嘅，最佳嘅發酵溫度係大約攝氏30零度。其實我係試過夜晚黑大概8度9度咁嘅溫度去發酵一啲包啦，點知我係發咗3個鐘呢，都係完全冇反應㗎咯。最後我係將佢哋塞咗落焗爐度，較30度焗咗1個鐘呢就發好啦。所以如果你嗰度溫度係太低嘅話呢，都可以試下將佢哋擺落焗爐入邊發酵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酵母其實係會過期嘅，咁過期嘅酵母呢，真係可能發唔起㗎，因為我試過啊嘛。甚至係一啲唔太新鮮嘅酵母呢，佢發出嚟都係冇咁靚㗎。所以通常我買酵母呢，都係買一啲細細包嘅返嚟用咯，咁用完之後再買新，咁樣呢就會穩陣啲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食譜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